大王爺係大埔學老人嘅重要地方信仰，一直被奉為海神。學老人會將每年農曆5月初8定為大王爺誕。另外，佢哋會邀請師傅搭棚同埋公演神功戲，酬謝神恩。呢個係大埔每年嘅一大盛事。今年有幸參觀，覺得好榮幸，要感恩啊！今集暫時講到咁多，下集再見。請大家讚好、分享、訂閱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Hold up.